呢隻燒鵝真係正啊，回票價都值啦。Encore 冇甩拖，呢次帶大家去東莞食東莞最有特色嘅嘢。Let's go！ 廣州開咗個半鐘車，終於嚟到咗東莞大嶺山啦。今日我哋食勝記燒鵝。非常傳統廣東餐廳嘅裝修。燒鵝五隻咯，你有幾個四個吧。豉油王，豉油王。呢隻燒鵝真係操得好 fit 啊！我食咗之後個人明顯高咗，大隻咗，個自信心翻咗埋嚟。哇！師傅落刀都乾淨利落，都已經睇到流晒口水啦。萬眾期待嘅燒鵝終於登場啦！你睇啲皮都已經燒到係美拉德反應咁靚，每一嚿都有肉汁啊！哇！瀨粉上邊全部都係燒鵝汁啊！呢個鵝腎炒勝瓜都 OK 喎，呢個豉油黃鵝腸好有鑊氣啊！哇，好香啊！入邊全部係肉汁啊，竟然完全停唔到口啊！一嚿接一嚿啊！呢款燒鵝係偏瘦，肉質非常緊實啊，仲帶住香料嘅肉香。鵝皮下邊少量嘅脂肪，再搭配埋充滿醬汁嘅肉香，簡直係完美嘅搭配啊！我哋睇下啲皮脆啊，皮一嚿皮加一個瀨粉真係好爽。呢個鵝腸都十分期待，但係入邊嘅酒味太過濃啦，真係炒車啊！努力啜完最後一啖，呢隻燒鵝充滿住肉香，都係非常推介一家大細過嚟東莞食嘅，又係光盤嘅一日啊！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